大家好啊，我係 Imperial Dragon 嘅 Chrissy 啊，喺呢度咧恭祝咁多位咧就馬年行大運啦，嚟緊都一切順順利利喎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而家就係年29，我哋今日喺倫敦嘅松溫啦，西南倫敦，就一陣間咧會帶大家咧上去睇一個現樓嘅系列咧，就係一個叫 Ebury 喎。咁佢分別咧係會提供咧1房至到3房嘅單位㗎。咁呢一個樓盤咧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係3線匯聚嘅喎，你係9分鐘咧就可以行到去 Sloane Square 嘅地鐵站啦，跟住12分鐘咧就可以去翻 Battersea Power Station，13分鐘咧就可以去翻 Victoria Station 啦，跟住其實你行路咧22分鐘咧已經可以落翻 Harrods 噶啦。咁跟住咧其實如果你搭地鐵嘅話咧都相當方便嘅喎，講緊係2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Green Park 啦，3分鐘啦可以到 Oxford Circus，跟住7分鐘啦落翻 Euston，18分鐘咧到 Paddington， 其實19分鐘咧就可以到 UCL，21分鐘咧亦都可以去 King's College 㗎。咁個樓盤咧其實係喺一個好 grand 嘅位置啦，亦都步行咧5分鐘咧就可以去泰晤士河㗎咯喎。咁陣間咧我哋率先咧就帶你哋上去睇啦。咁我哋轉頭見啦。OK，我哋而家繼續喺 Ebury 啦，14樓就帶大家參觀呢一個1房單位喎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大1房嘅設計啦。咁總共咧係會有581尺嘅。咁所有嘅電器都係會用翻 Siemens 啦。佢好窩心㗎喎，俾你大家睇下，係有埋呢啲位可以俾你愛嚟擺嘢㗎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個景觀啦。咁呢個單位咧總共係有581尺啦，所以佢有好多 storage 嘅地方㗎喎。咁有第一個 utility room 啦，第二個嘅 storage room 啦，係啦。咁通翻嚟咧，呢度都仲有另外一個嘅喎。咁我哋都可以參觀一下咧，我哋嘅洗手間啦，都係用翻一個浴缸型設計啦。所有啲鏡櫃好靚仔，做好晒啦。好，我哋都可以參觀埋我哋嘅房間喎。咁房間咧，所有其實你入伙嘅時候咧，佢都做好晒呢啲捲簾俾你噶啦。咁所以你唔使再另外去買嘅，只要買床，跟住自己攞埋啲自己嘅裝物咧，就已經可以入嚟噶咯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亦都做好晒一個入場衣櫃啦。咁亦都咧有 comfort cooling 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而家售價咧就大約係1 million 開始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就聯絡我哋啦。OK，我哋而家繼續喺 Ebury 咧，帶大家睇一個咧2房2廁嘅示範單位喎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哋首先入到嚟咧，就會係 dining area 啦。呢度你可以擺你嘅餐台啦，2組嘅 sofa 啦，一個 open kitchen 啦，係啦。咁咧呢邊咧都仲會有一個好大嘅 storage 嘅地方㗎喎。咁我哋呢邊亦都有我哋 utility rooms 啦。係啦，好，咁過翻嚟咧就會係另一個好大嘅 storage 嘅地方啦，我哋可以入嚟睇下嚇。咁你可以掛晒你出門口啲褸喺度啦。咁過翻嚟 hallway 咧就會係我哋嘅 bedroom 2啦，可以擺一個大嘅雙人床啦。呢邊咧仲夠位置俾你放書台，咁嗰邊咧其實你都可以做翻一個衣櫃喺呢個位置嘅喎。好，咁跟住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鏡櫃啊都係做好晒啦，浴缸型嘅設計啦。咁通翻過嚟咧就會係我哋主人房啦。係啦，咁都係啦，可以擺個大嘅雙人床啦。咁都做好咗一個入場衣櫃俾大家嘅。咁可能大家都覺得呢一個衣櫃未必夠大啦，咁所以 that's why 咧，其實佢嘅設計咧出邊都做咗好多個 storage room 俾你喎。咁我哋參觀埋我哋嘅主人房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咧 total 咧係會有907尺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聯絡我哋啦。OK，我哋而家繼續帶大家咧喺 Ebury 咧參觀一個3房2廁嘅單位喎。咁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啦。我哋從露台位咧就可以入翻去我哋嘅客廳啦，係啦，我哋嘅 sitting area 啦。咁跟住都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啦。咁品牌咧，電器嘅品牌都係會用翻 Siemens 嘅。咁首先入到嚟咧，就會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係啦，咁主人套房個 size 都可以俾你擺一個大嘅雙人床啦。咁亦都係咧，有呢度咧有個位置咧，可以俾你通翻出露台嘅喎。咁上邊咧亦都做好晒捲簾俾大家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入伙嘅時候咧，都唔需要再買窗簾啦。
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做好咗嘅入場衣櫃啦，係啦。咁可能大家都覺得呢個櫃未必夠大嘅，咁所以 that's why 咧，其實出邊咧有好多 storage 嘅地方㗎。咁我哋都可以睇埋我哋嘅主人房洗手間，係啦。咁跟住通翻出嚟咧，就係我哋嘅走廊啦。咁首先咧就會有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，係啦。咁對面咧就會係我哋嘅 bedroom 2啦。咁跟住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 bedroom 3啦。咁門口嘅位置咧，頭先都講過啦。其實呢一個單位咧好大嘅喎，佢啲 storage 嘅地方，呢個係第一個啦。跟住咧呢度仲有第二個，同埋入門口嘅位置咧都係有一個大嘅 utility room 嘅。咁呢個單位咧總共嘅面積咧係會有958尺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快啲聯絡我哋啦。OK 嗱，咁其實咧由樓盤行翻出嚟咧，相當方便啦。你會見到咧呢一度係一個 shopping 嘅勝地啦。嗱，除咗咧有一啲 organic 嘅 bakery shop 啦，跟住有一啲 farm shop 啦，咁亦都咧會有好多米芝蓮嘅餐廳啦。嗱，你都大家見到啦，好多特色嘅獨立品牌嘅商店啦，所以咧無論 shopping 咧或者食嘢咧都相當方便嘅喎。咁我哋繼續向前睇下。